阿爺，呢個世界上究竟有冇鬼啊？呢個世界上本身係冇鬼㗎，只不過人死多咗就有咗鬼啊！每個禮拜六都喺度陪住你，同你分享那些年聽過的靈異故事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又到咗半夜三更講古仔嘅時候啦。今期我哋又講翻啲唔一樣嘅古仔咧。早兩期有聽開嘅朋友仔都知道啊，呢兩三期都講咗一啲以前讀書嘅朋友啦、舍友啦嘅古仔啦。咁今期我就諗住都係繼續講翻當時校園經歷嘅一啲事啦。今期啊講翻兩個啦。因為比較簡短，亦都唔恐怖啊，只係非常之離奇，諗翻起都頗為之令人費解噶。咁大家就當係調劑一下啦，畢竟唔係好多奇怪嘅事都係咁恐怖嘅。我就諗住今期就繼續講埋呢一段嘅校園嘅古仔啦，再繼續講翻其他嘅古仔咯。好啦，話不多說，我哋依家就去馬啦。今期古仔嘅主角叫做家輝啊！我住宿嘅時候就一直都係瞓上鋪，而下鋪就一直都係家輝。2010年嗰陣時，我哋仲讀緊高二，時間應該就係當時嘅6月份，因為嗰陣時學校嘅高三學生啱啱就考完晒高考，成個學校都有一種好特別嘅氣氛啊！對於高三嘅學生嚟講，高考結束意味住呢3年一直以嚟嘅奮鬥，終於就有咗個結果，亦都可以唞翻啖氣啊！佢哋嘅開心同埋興奮，好自然就射晒出嚟。嗰一晚啊，住宿舍嘅高三學生開始癲晒啦！佢哋壓抑得太耐，就急住想揾一種方式嚟發泄，都唔知喺邊度學咗翻嚟。佢哋就將自己呢3年嗰啲課本同埋嗰啲試卷，全部都撕到碎晒。然後就企喺天台嗰度，將啲碎紙一紮一紮灑落嚟，嗰啲白雪雪嘅紙片就好似落雪咁樣喺天空度飄下飄下，非常之壯觀。我當時部手機仲留低咗呢個瞬間嘅相啊，可惜依家就揾唔翻嗰部手機啦。佢哋就灑咗好耐，亦都唔使好耐，成個地下就變到白茫茫一片。當時我哋宿舍啲人仲話，明年我哋考完咗都要好似佢哋咁樣玩翻一鋪。家輝當時就企住喺宿舍陽台嗰度，無聊咁睇住呢一切。突然就有一張完整嘅空白試卷飄咗入嚟陽台呢度，佢就順手執咗起身，睇咗一眼，佢就發現張試卷上邊俾人攞原子筆寫住一句話：呢種日子仲有咩意思啊？家輝就俾我哋睇咗2眼，話呢條友壓力真係好大喎，寫埋啲咁嘅嘢嘅。我哋大家都心知肚明，高考嘅壓力真係好大啊！擺到明啊，呢句話肯定就係嗰個主人突發奇想，想發洩一下壓抑嘅心情，就寫咗落嚟呢一段話。我仲講咗下笑，話唔知係女仔定係男仔呢？因為家輝你上樓上睇睇，可唔可以揾到佢主人？話唔定有一段美好嘅姻緣啊！家輝就費鬼事睬我啊，佢又突發奇想喎，慢慢咁將嗰張試卷疊咗起身，都唔使幾耐，佢就接咗一架紙飛機出嚟。家輝就企住喺陽台嗰度，對住外邊嘅後山嘅方向，出力咁一抌，嗰一架紙飛機就飛咗出去。你都咪話，家輝呢個飛機啊，接得非常之勁，甚至講係我見過最誇張嘅飛機啊！佢居然就冇好似普通嘅紙飛機咁嗱嗱冧就墜機啊，反而就唔知點解喺出邊嘅空中度轉咗一圈又一圈，一直就維持住同我哋水平嘅高度，完全就好似唔識向下墜一樣，真係牛頓死咗都俾佢激翻起身啊！就好似地心吸力都唔存在一樣。佢以一種非常優美又好緩慢嘅姿勢喺度轉緊圈，
而樓上掉落嚟嗰啲書本碎屑，一直就好似雪花咁樣從上邊慢慢咁飄落嚟。喺咁嘅背景襯托之下，呢台飛機仔係咪飛得太詭異、太出奇啊？人正常嚟講就對時間有一個模糊嘅概念，雖然就唔會好準確，但係喺短時間之內一般都係8、9不離10嘅。我當時嘅感覺就覺得呢台紙飛機飛咗成分幾鐘，實在係太過於誇張。我哋宿舍幾條友個個睇到眼都定晒，隻口就擘到好似山窿咁大，大家都有啲唔相信自己見到嘅事啊！隻紙飛機就咁喺微風之中吹下吹下，喺分幾鐘之後突然就轉咗個彎，轉咗過去宿舍樓牆角嗰邊嘅方向。等佢一轉角，就完全消失喺大家嘅視線範圍。我哋嗱嗱冧就唞咗啖氣，大家都話呢隻飛機飛得有啲詭異離奇啦。不過都係只係一個小插曲。討論咗一陣，大家都冇為意。2日之後就到咗周末，嗰一個周末大家都冇返屋企，因為就差唔多到期末，大家都想喺宿舍度揾多啲書。禮拜六嘅時候就有人提議，不如今晚我哋夾 band，大家就拎啲零用錢出嚟夾埋晒一齊，去附近嘅大超市買咗啲啤酒同埋滷味，返到嚟就撻着部冷氣。6月份喎，有乜嘢仲爽過嘆冷氣啊？大家正圍埋一齊吹緊水、食緊嘢、啤緊佢，突然就聽到出邊噗咁樣嘅一聲。大家就擰轉頭睇咗眼，發現陽台同埋宿舍之間嗰一個落地嘅玻璃窗發出嚟嘅動靜，我哋成班友仔都一頭霧水，都行咗過去睇下究竟係咩事。一睇之下，全部人都嘔晒啊！我哋就見到玻璃窗嘅後邊就跌咗隻紙飛機，睇個款好似係家輝早2日接過一隻喎。成間宿舍一時之間就靜到有隻蚊飛過都可能聽得到動靜，大家都你望我，我望佢，一時之間邊個都講唔出嘢。家輝就推窗出去，執咗起身，佢一睇之下，成塊面當堂就窿晒咁，擺到明嘅呢個飛機就係佢接嘅，就係前2日嗰一架。我依家先留意到嗰一部飛機個頭部嘅位置就接咗3、4層，睇上去就骨雷錘咁，又硬又重先啱噶嘛。因乜解救啊？點解早2日佢可以飛到咁瀟灑自如啊？按道理講，一掉佢出去，佢即時就累地噶啦。家輝嘅面色就唔好睇，就有人開始估下咁講，話有可能有人執到咗部飛機，見過咗2日冇咩好玩，就順手劈咗佢出嚟。點鬼知道啊？佢就啱啱好飛返嚟我哋嘅宿舍，真係頂佢個掣咯。佢咁講，可能自己都唔信啊，邊有咁鬼多啱啱好嘅事啊？家輝塊面就黑過墨斗，佢喺機翼嗰度翻咗翻，我哋大家都睇到啊，嗰一行字仲喺度啊。確定無誤，呢台飛機一定就係嗰一晚嗰一台。家輝粒聲都唔出，佢就禮手將台飛機掉翻出去陽台。今鋪佢就生性咯，牛頓見到都笑翻起身啊！一飛出陽台啫，家輝俾佢嘅慣性同埋動力，好快就借晒啦。冇幾米，佢就直插累咗落地。睇住出邊黑麻麻嘅後山，有個叫阿超嘅就開玩笑咁話：佢會唔會又飛返嚟㗎？佢雖然就笑住講，但係我哋聽到，估計心入邊都好唔安樂。半個月之後，大概過咗2個星期到嗰一個禮拜日啊，因為第2日仲要返學，都仲未放暑假咧，所以大家一般就喺星期日嘅晚黑返晒嚟宿舍。到咗晚黑嘅10點幾，就見到家輝黑口黑面行入嚟宿舍喎。佢手上除咗隻背囊，
仲有一隻紙飛機啊！我一睇就知道唔對路啊！點解呢隻飛機睇上去有咁熟面口噶？另外幾個都彈咗起身啊，都唔知係因為嚇親定係太過好奇啊！大家就死慳死抵圍晒過去，問家輝又去邊度搵隻飛機返嚟啊？家輝面無表情咁講，話佢琴日即係星期六啊，佢就淨喺自己間房度搵緊書嘅，啱啱就喺度搵緊嗰一啲解題嘅思路，無意間就望下個窗，點知道佢手上台飛機就飛緊埋嚟，慢慢穿過咗防盜網，直接就入埋佢間房啊，然後就喺房間嘅半空中轉咗一圈，輕輕咁落咗喺佢嘅枕頭上邊。我哋聽完成身雞皮都飆晒出嚟，因為聯想到嗰個畫面確實係太離奇啦。家輝就唔鹹唔淡同我哋講，話佢當時非常之驚，驚完之後佢覺得有人玩嘢，佢以為係我哋5個人當中某一個人重新又接咗部飛機出嚟，又寫上嗰段字，然後就跑到佢屋企門口，唔係喺佢屋企個窗外邊掉入去。佢講下講下，自己都笑咗起身，話根本就冇可能。佢屋企就住7樓，邊有可能有人喺出邊可以掉個飛機入去？再講啦，呢啲咁嘅飛機冇辦法控制方位噶嘛，又唔係依家即係2025年呢個年代嘅遙控機呢類咁嘅嘢，佢只係一隻簡單嘅紙飛機啊，根本就冇可能受人操控。佢最後就問我哋話部機點算啊？呢部咁嘅嘢咁鬼邪，我鬼知道點算咩？大家又認真咁再次睇一下部紙飛機，確實就好鬼離奇。佢簡直乾淨到好似家輝當時啱啱接出嚟一樣咁新淨啊！你連一啲嘅污糟邋遢都揾唔到，甚至講即係我個人嘅角度嚟睇，甚至佢連機翼嘅接痕都非常之新淨，簡直就離晒譜。佢喺出邊漂泊咗成10幾20日，仲經歷咗唔同嘅天氣，點可能仲咁鬼新噶？我就諗到一種可能啊，會唔會呢架飛機確實就係惡作劇，係我哋其中一位重新接出嚟，又寫上嗰一段話，但係細心一諗，又根本冇辦法做到啊！最簡單嘅一點啊，佢係一張試卷接起身嘅，而呢份試卷應該係高3嘅習題嚟嘅。試問我哋去邊度揾到一張同樣嘅試卷，仲要模仿人哋嘅筆跡寫上嗰一句話？所以話呢件事就實在太過於詭異離奇，大家都覺得好心寒啊！最後就有人提議家輝嗱嗱冧燒鬼咗佢啦，話晒都唔係好嘢啊嘛。家輝就猶豫話燒咗佢會唔會有啲唔好嘅嘢發生啊？佢嘅意思就係話會唔會係啲神神怪怪之類嘅事啊？又或者會令到佢得到報復？但係隻飛機又點樣可以報復佢啊？不過最後佢都係決定燒咗佢，一了百了。阿超當時亦都係個煙鏟嚟嘅，即係同早2期講嘅安仔一樣，都係斯斯縮縮匿喺廁所度食下煙仔咁嘅，所以佢就借咗個火機俾阿家輝。我哋大家都喺陽台嗰度睇住呢台飛機慢慢咁燃燒，最後就變成咗灰。家輝就攞咗個垃圾鏟鏟咗啲灰，倒咗喺廁所入邊，撳咗一撳個水箱，
一聲，一切都將佢沖走晒。聽到啲水聲，我哋個個都鬆咗啖氣。而家諗翻起身，嗰一單嘢真係耐人尋味啊！哇，隻古仔真係好短啊！好彩今期就準備咗2隻啫，唔係嘅話可能都幾難同你哋交差喎。講真啊，直到依家我都諗唔明嗰台紙飛機啦，究竟係咩回事？就啱啱講呢個古仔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就諗起啦，有冇可能係家輝當時就做個局嚟嚇我哋呢，玩我哋呢？因為後邊嗰一 part 佢喺屋企度攞隻飛機返嚟，成副興師問罪咁嘅款。其實我哋當時一共5條友啦，加埋家輝就一個宿舍六條友，我哋5個應該就冇一個人諗得到喎。家輝喺屋企攞隻飛機返嚟，其實係佢自己可以接出嚟，然之後再寫翻嗰啲字上去噶嘛。佢有充足嘅時間啊，同埋做呢樣嘢嘅可能性。不過我就冇動機咯。後尾呢，我又諗翻，又好似唔係幾有可能，因為中間嗰一 part 我哋當時所有人都喺房間入邊飲緊啤酒、吹緊水嘅。咁嗰隻飛機都係喺陽台嗰度飛翻嚟，咁真係冇辦法解釋噶嘛，完全就解釋唔通嘅。而且家輝當時亦都喺屋入邊啦，根本就冇時間同埋條件做呢樣嘢。就算有啊，咁紙飛機大家都玩過嘅，佢就幾乎冇辦法控制佢嘅方向噶嘛。除非係嗰一種個頭接到非常之尖嗰一種，如果掉出去呢，佢就只會向前走，又唔識點轉彎嗰種咯。而我哋後山，其實就係個樹林仔啦。陽台對開就係個樹林仔，咁係冇辦法做到控制台飛機嘅方向嘅。講真，所以就完全都唔知道台飛機喺邊度飛翻嚟嘅。話唔定係我哋隔離左右嘅寢室，又或者係平行時空啊！真係玩搶教不明白啊！不過單嘢就發生咗啦，我哋當時都好擔心家輝後尾會唔會有啲不幸嘅遭遇啦。因為平時有睇啲電影啊、影視作品啊、文學小說啊，都可能會有啲咁嘅講法啦。話碰到啲咁嘅事嘅話唔定會當黑啊，諸如此類啦。不過比較慶幸嘅係，家輝就冇遭遇呢種咁嘅結局。喺後邊嗰一年啦，佢自己高考都考得非常之唔錯。好啦，家輝嘅事到此就告一段落。下邊講翻呢個古仔，亦都非常之離奇啊。咁就例牌啦，等我飲翻啖水先。好啦，又翻到嚟我哋嘅節目當中啦。今次呢個古仔嘅主角就換咗做阿超啊，冇錯啊，就係啱先提到嗰個阿超。當時我哋一般叫佢嘅花名就叫超人。不過講呢個古仔就因為涉及到一啲恐怖懸疑之類咁嘅元素啦，一直咁提超人好似就唔係好對版，仲影響埋啲氣氛，所以我都係叫翻佢做阿超啦。咁我哋係繼續啦。喺紙飛機嗰單嘢之後，我哋又放咗暑假，翻到嚟自然就升咗年級。我同家輝都升到咗高3，而阿超佢就升到咗高2。冇錯啊，我哋之前喺安仔古仔入邊亦都講過，我哋間學校宿舍嘅構成就比較混搭，一間宿舍入邊可能就有3個年級喺度。阿超佢嘅年紀就比我哋細1歲，所以佢就比我哋低翻1級。喺上邊嘅古仔亦都講過，佢就比較鍾意食煙嘅。不過就唔係因為壓力大，按照佢自己話齋，初中嘅時候就唔識諗啊，覺得食煙仔就好有型。試咗幾支之後，佢就搣都搣唔甩。
我喺宿舍嗰度聽佢話要戒煙，已經聽咗成10幾20次，聽到隻耳仔都起晒沉，但係從來就未見佢戒甩過。喺大概11月嘅時候，有一晚佢就興沖沖咁跑咗返嚟，成塊面嘅神色都係驚驚青青咁。我哋都未開口問，佢就青晒面，自己就講，佢就話佢啱先去洗手間嗰度，想方便，佢行到洗手間入邊，揀咗最入邊嗰個隔間，開始就解決人生大事。佢就嗱嗱冧喺個袋嗰度揞咗包煙仔出嚟，點着咗佢。咁大家都知道，一般洗手間靠到最入邊嗰一間嘢，一般都係貼住窗嘅。佢好瀟灑，亦都好悠閒咁喺度嗒緊煙仔。佢突然就發現，距離自己冇幾遠嘅地方，個窗嗰度好似有啲異樣。佢側咗側頭睇咗一眼，佢睇到出邊有2個平行相間冇幾遠嘅亮點，係暗綠色嘅。佢當堂就嚇咗跳，如果唔係除咗褲，估計成個人都識扎起身啦。就過咗陣，嗰2個綠點好短暫咁熄咗又着返。佢今次就睇清楚，原來係一隻貓啊！窗邊嗰度就踎實一隻貓喺度，成個身都係黑色嘅毛髮，黑麻麻咁，所以就令人好難察覺佢嘅身體，反而只關注佢嗰2隻又大又圓嘅眼。唔知點解，隻貓就好似好有興趣咁望實佢，好似睇得津津有味。我哋宿舍樓就挨實飯堂，飯堂嘅後廚就成日都有啲廚餘垃圾噶嘛，所以後生啲附近就聚集咗好多嘅流浪貓、野貓，平時都係靠住後廚嚟搵食嘅。咁一隻貓仔自然就冇咩傷害性。阿超亦都冇理佢，繼續自己嘅爆石大計。但係無論佢點樣努力，下邊都係出唔到貨，冇他嘅。咁樣有隻黑貓好似偷窺咁喺度及實晒，真係搞到原本順暢嘅排泄都變得頗為之艱難啊！手上邊支煙仔好快就索完，佢啲煩躁即時就湧上心頭，佢就嗱嗱臨咁開口講：啊，你隻鹹濕貓嗱嗱臨走噶咯，冇喺度及實我啊！快啲啊，去搵隻貓乸！但係嗰隻貓成張大佛咁，喐都唔喐，仲係好好奇咁望實佢。你眼望我眼，時間長就有啲尷尬噶，仲要喺一啲咁嘅背景環境之下，阿超佢就忍唔住下意識咁將個煙頭彈咗一下。原本呢，佢就想彈喺隔籬嘅玻璃窗嗰度，想嚇走隻貓，但係金雲就食屎食着豆，居然求其咁一彈，個煙頭就啱啱好彈中咗黑貓隻肚啊！嗰隻黑貓當時就慘叫咗一聲，動靜就非常之大。喺寂靜嘅夜晚，咁樣狹窄嘅空間入邊顯得非常之隱耳。佢就弓起個背，毛髮都炸晒起身，禮頭就消失咗黑暗當中。阿超就望住黑貓走嘅方向，呆咗一下，有啲內疚啊！但係冇理由可以叫停佢，講聲 sorry 噶。轉頭一諗，又覺得自己唔係有心，就冇再理啦。果然，黑貓走咗之後，嗰種俾人監視嘅感覺都冇晒，下邊嘅事都非常之順暢，砰砰聲咁樣，成間廁所都冤崩爛臭。佢滿足咁又點着咗支煙，諗住再食多支再走啊！因為學校就嚴禁學生食煙嘅，捉到就係記過處分，捉到嚴到鬼咁。所以啊，呢班煙民都係只可以偷偷摸摸揾機會食煙仔嘅咋。嗒到一半，佢就想起身沖水，撳完咗個掣，佢隻眼角就睄到窗邊，好似有啲嘢。個心一寒，佢就慢慢咁擰轉個頭望翻去窗邊，窗邊嗰度黐住咗一個全身都係黑麻麻嘅人，光線太暗啦，睇唔清個樣，淨係見到係個人形嘅輪廓。佢成個人成個身就貼實個玻璃窗，好似搏命咁
想睇住入邊呢度，兩隻手仲爬住個窗邊。阿超嚇到個心臟就狂跳啊，因為覺得呢個人隨時都會撲穿個玻璃窗衝入嚟啊！條褲都未休好，佢禮手轉身就衝翻咗宿舍，一路狂奔啊，嚇到腳仔都軟晒。跑到翻嚟，佢就嗱嗱冧同我哋講咗呢單嘢。講真啊，雖然佢就七情上面，但係我哋就冇任何嘅代入感。話晒聽落去就非常之荒誕，甚至仲有一啲黑色幽默。隻貓就會偷窺佢，貪佢個8月15夠晒散鏡咩？又或者佢想作個古仔嚟呃我哋？雖然之前就已經有個紙飛機咁嘅例子，但係我哋今次就不為所動啊，因為全部都係佢一個人講，我哋都冇參與過噶嘛。大家就求其安慰佢，叫佢嗱嗱聲瞓覺。千祈唔好諗咁多嘢，讀書就讀壞腦，又或者神經失常咁嘅例子都時有所聞噶嘛。我哋就唔想自己嘅身邊多一單咁樣嘅例子啦。之後幾日我哋都聽到阿超佢瞓覺就點床點隻碌嚟碌去，好似非常之唔踏實。咁碌架床上邊啲人一喐，嗰啲木板就咦咁嘅聲，大家都好難瞓嘅。忍唔住，我哋就問佢啦。近排就係咪發情期？做乜搞到啲床板係咁喺度叫啊？佢就話唔係㗎，由嗰一日碰到嗰隻貓開始，佢就晚晚都發噩夢啊。每晚瞓覺，佢就覺得有啲嘢踩喺佢嘅身上，輕手輕腳，好似啲貓喺佢身上度行嚟行去一樣。佢次次都嚇醒啊，嚇醒咗自然就碌嚟碌去啦。佢都嘗試過喺半夢半醒之間見到床邊就有黑影喺度喐嚟喐去，好似就喺我哋啲書台嗰度抄緊嘢咁。雖然就好驚，但係佢後尾都忍唔住。有一晚佢就彈起身揭開張被，睇咗一眼周圍，乜嘢都見唔到，淨係見到啲床上邊嘅我哋喺度嘰哩咕嚕打緊鼻鼾，同埋黑麻麻嘅房間乜都冇啊！就咁樣一晚就醒幾次，連續幾晚都係咁。阿超佢日日都係一副熊貓咁嘅樣，魂不守舍，上堂成日都喺度游魂，啲成績仲勁過跳水隊，直插落水兼無水花。班主任見佢咁嘅樣，就問過佢係咪有咩病？冇錯，原話就係問佢有咩病，佢就得啖笑啦。呢啲嘢講出嚟都冇人信，佢就冇同老師講啊。又過多幾日，阿超半夜又俾呢啲動靜整醒咗，仲有啲急尿添，佢就懵盛盛起咗身，行咗去廁所嗰度解決完之後，慣性咁又點咗支煙，企喺窗邊度食。佢就索下，覺得自己越嚟越清醒。突然就有一啲嘢喺窗外邊掟咗入嚟，啱啱好就掉中咗佢件衫。佢就嚇到低頭一睇，係一個煙頭嚟嘅，俾人踩到餅晒，污糟邋遢咁嘅樣。佢就皺咗下眉，有啲不祥嘅預感啊。但係都好奇啊，佢就伸長條頸望翻出去，出邊就係後山嘅小樹林，月光之下非常之暗淡。我哋係住407噶，廁所當然都係4樓啦，正面根本就冇可能有人可以掉到煙頭入嚟嘅，咁就肯定係兩邊嗰度掉過嚟嘅。佢就望向左邊，得啲水管之類咁嘅嘢紮咗喺出邊。佢又慢慢咁擰去右邊嘅時候，成個人嘅呼吸都停頓晒。喺黑暗之中有個人影，以非常之扭曲嘅姿勢趴咗喺斜下方嗰個3樓嘅宿舍陽台嘅欄杆嗰度啊！嗰個人成個身非常之詭異，唔知佢點扭出嚟咁樣嘅姿勢，個頭
擰向阿超呢一邊，對眼直不甩咁望實住阿超。雖然就睇唔清嘅表情啊，但係阿超感覺到對方眼入邊嗰種寒意，佢成身都麻晒，手震到支煙仔都跌咗落地，都唔知道，再都唔敢望多一眼，轉身就衝翻咗宿舍，攬住張被狂震啊！搞到佢上鋪嘅賓仔，第二日早上起身嘅時候，仲問佢係咪喺張床度打飛機啊？日子就一日一日咁過，喺忙碌嘅學習中，恐怖嘅經歷都好容易淡忘嘅。時間一長，阿超就以為雨過天晴，但係煙癮就始終都搣唔甩。廁所嗰度佢實在就唔敢再去，喺宿舍嘅陽台度食，嗰啲煙味又好容易焗翻入個宿舍入邊，咁就費事影響我哋班友仔啦。於是乎，佢就轉戰6樓嘅天台。嗰一晚，阿超佢就無情情，心煩意亂，瞓唔着，碌嚟碌去，又點床點隻，最後就拎咗支煙上咗天台。嗰陣時應該就1月份，啲風啊吹到塊面就涼浸浸。佢點咗支煙，深深咁吸咗一啖，嗰啲煙草嘅香氣湧入晒個口腔，順住啲喉嚨落肺，成身嘅毛孔都好似打開晒咁。即時就醒神唔少，心情都平靜咗一啲。佢就挨實個圍欄，望實個天，諗翻起近排發生呢啲古怪嘅事。突然，天台門口嘅方向就響起咗一個聲音，嗰把聲音就有啲清潔。佢就語調古怪咁問：同學啊，食緊煙仔啊？阿超就下意識話係啦，答咗之後佢都冇擰翻轉頭，估計都係同自己一樣斯斯縮縮上嚟食煙仔嘅學生哥。佢冇擰翻轉頭就有道理嘅。學校對呢樣嘢捉得實在太嚴，如果俾人哋認出嚟，以後邊個俾學校捉到，佢話唔定就會供翻自己出嚟。大家都3九唔搭八，咁樣就最安全啦。過咗一陣，佢先醒起，係咪有啲奇怪啊？3更半夜，啱啱好有人亦都上嚟天台食煙，而且背後一啲動靜都冇。佢即時就覺得心口度一抽，驚到慢慢轉翻個頭，背後就空無一人，月光照出咗自己嘅身影，四周得啲風聲，乜都冇。阿超當時就慌咗起身，想走人啊！佢就嗱嗱冧掉低咗個煙頭，踩熄咗佢。啱啱先行到大門口嗰度，背後又傳出嚟啱先嗰把聲，嗰一把聲就問佢食完啦。阿超佢啱先裝嚟裝去，根本就冇人，而依家自己又行到大門口呢度，更加就冇見到人行出嚟啊！咁背後把聲又係邊度嚟噶？佢就驚到震下震下咁答：係啊，係啊，瞓啊，你仲唔瞓啊？對面靜咗靜，跟住又話：我都未食完，你走先啦。阿超聽完呢句，壯實個膽，就喺天台嘅門口到處裝。佢擰翻轉頭望嚟望去，點睇都係冇人喺度啊！就喺佢轉身決心翻落宿舍嘅時候，佢眼角突然就瞄到天台外邊嘅圍欄有個好細長嘅黑影。佢定眼一睇，竟然係隻黑貓啊！佢好似一個人咁企喺嗰度，一隻前爪就搭住欄杆，另一隻爪夾實支煙仔。嗰支煙仔嘅火星就忽明忽暗，隻黑貓好似人咁，慢慢遞咗支煙仔
埋隻嘴嗰度，然後個煙頭突然就光咗一下，黑暗之中顯得非常刺眼。阿超就呆咗一呆，佢成個人都嘔晒，等反應過嚟啦，又驚到腳仔都軟晒，差啲要跪低。等跑返到我哋宿舍，佢就搖醒晒我哋，成個人震到痹啊，眼水鼻涕都嗲嗲低，係咁講佢喺天台見到嘅呢一單嘢。阿超佢講呢單嘢就非常之離奇。我哋雖然就同時間段就睇到佢各種嘅反常啦，但係我哋幾條友就冇見過嗰隻貓嘅，嗰隻黑貓。不過確實間唔中呢，我哋都聽到有貓叫嘅宿舍附近，但係具體係咪佢講嗰隻貓就唔清楚，因為後生嘅小樹林嗰度確實就比較多流浪貓。咁佢個班主任又勁搞笑啦，問佢有冇病，又或者有冇啲咩病咁樣。因為嗰段時間佢就瘦得比較多啊，即係成個人嘅面色都有啲青 BB 咁，好似縱欲過度啊。阿斌仔呢，即係上一期講嗰個古仔個斌仔，佢就講咗另外一個版本出嚟，勁搞笑嘅。佢就話嗰隻貓可能就話唔定係真係有煙癮。初時一開始呢，走去個洗手間個廁所嗰度呢，睇佢呢，睇到津津有味咁樣，其實會唔會係想問佢攞支煙呢？阿超唔俾就算啦，仲攞支煙頭辣咗佢一嘢，佢就火滾啦。所以呢，佢就追住阿超過嚟攞煙啦。阿超就話晚黑瞓覺有人踩佢張被，會唔會真係嗰隻貓鼠咗入嚟踩佢張被呢？話係踩佢張被，話唔定係過嚟搵煙呢。咁食煙啲學生都係收到密密實實噶嘛，我哋呢邊就唔會明面咁擺出嚟嘅。阿超佢平時都擺喺枕頭底，咁隻貓搵唔到，咪喺度踩嚟踩去咯。至於話見到啲黑影啊，又或者見到隻貓喺天台度學緊人咁食煙，係咪佢經過一段時間嘅折磨就已經心入邊凝住，又因為學業嘅壓力過大啦，就產生啲咁樣嘅幻想啦。阿超見當時大家都唔鬼信佢，佢就好唔鋸嘅，佢就反問翻阿斌仔，話邊有可能啲貓識食煙啊？斌仔又講咗一句，窒到佢口都啞晒。佢就話唔通以前你冇見過啲街頭嗰啲馬騮表演咩？嗰啲馬騮仔又識食煙又識飲酒，咁你見到都唔覺得有問題啊？咁點解依家換咗貓仔你就覺得有問題啊？阿超佢諗咗一下，又話有道理喎，佢都開始懷疑自己係咪幻覺。不過呢，實際上從嗰次之後呢，就佢喺天台嗰晚啦，唔知係想象力豐富定係即係睇到啲咁離奇嘅嘢。從嗰晚開始，佢就冇再俾嘢踩啦。不過頭嗰個星期佢又話瞓唔着喎，佢話其實踩下都好舒服嘅。依家霎時間冇咗，反而唔習慣，真係非常之鬧口教又矛盾啊！有嗰陣時又話驚，冇嗰陣時又話唔習慣。咁好啦，今期就講咗呢兩個離奇嘅古仔。咁宿舍呢邊就都冇乜嘢值得一講嘅題材咯。其實開學嗰陣時，佢哋都講咗好多嗰啲細個成長階段碰到嗰啲離奇嘅事啦，但係因為太久遠啦，都記唔清。所以下一 part 呢，就轉翻去其他啦，講翻下啲朋友仔同埋啲同事嘅故仔啦。好啦，今期就到此結束，下期再見。朋友訂閱咗未啊？期待你嘅繼續收聽。